正所謂啊，世時唔讀書，大時做運輸啊！阿租哥有日都話唔想返學，又話嗰度攰，又話嗰度痛，咁我唯有帶佢體驗下生活啦。就係因為咁，所以我就帶佢去體驗下我夜晚嘅兼職，就係送貨啦。左邊要記樓㗎，記名㗎，啲名你有冇記啊？所以我同你學，一路行學啲字啊，咁嘅意思咯。係啊，都冇睇專業跟車嗰個，咁你熟感受第一次送過？有冇開心嘅感受？係嘛？送過都開心。邊個開心？但係你字都唔識係點送啊？好玩啊係嘛？呢啲啊！哇咁成熟，一推得勁喎！哎呀，好咗！爭少少啊，頂你！撞到個架車賠錢啊，送我哋。最後租哥都係講咗句：爸爸，你每日朝頭早5點就出門口，咁辛苦做嘢，我都係俾心機讀書。